2026年7月26日，主日崇拜現在開始，讓我哋有個安靜默禱嘅時間。好，聽我讀出今日嘅宣召經文。我要向耶和華歌唱，因他用厚恩待我。讓我哋一同嘅為到今日嘅崇拜祈禱。親愛天父上帝，多謝你，多謝你愛嘅緣故嚟到去招聚我哋一齊。我哋都明白，縱然有惡劣嘅天氣，但係都冇攔阻我哋去獻上讚美，去讚美我哋嘅天父上帝。因為你係我哋嘅創造主，你係全能嘅神，永在嘅父，和平嘅君王。我哋好感謝你揀選咗我哋成為你嘅子民。求你幫助我哋唔好忘記呢個兒女嘅身份，讓我哋憑着你俾我哋嘅慈愛，我哋能夠去活出你得救嘅見證，讓更多人去認識你。我哋要感謝我哋嘅主基督，因為你嘅救贖，讓我哋能夠有呢個嘅身份，亦都我哋能夠有力量去過每一嘅生活。我哋都係感謝我哋嘅主耶穌，因為你帶來我哋有平安，有喜樂。但我哋都知道外面仍然有好多嘅戰爭，有好多嘅苦難。求主你都去憐憫，去止息呢啲嘅戰爭，呢啲嘅苦難。我哋都明白到主基督你已經有着所有嘅權柄，同埋你翻來嘅日子越嚟越近。讓我哋帶着一個警醒嘅禱告，讓我哋有個潔淨嘅心嚟到你面前。求主你都係赦免我哋嘅罪，讓我哋都係成為你合用嘅器皿，為主你作見證。親愛嘅聖靈，求你幫助我哋，因為讓我哋能夠有呢個能力去過得勝嘅生活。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讓我哋都知道有你與我哋嘅同在，讓我哋都能夠有着呢份嘅盼望。因為主你嘅恩典夠我哋用，我哋無需去為到一切嘅困難嚟嘅擔憂，因為主你與我哋一齊去分擔我哋呢啲嘅憂慮，呢啲嘅困難。主啊，我哋要尊崇你嘅聖名，去順服你，敬畏你，直到永遠。求你悅納我哋向你獻上嘅讚美。以上嘅祈禱乃奉我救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誠心所願。好，讓我哋一同嘅去敬拜讚美我主。我哋將以後嘅時間交俾敬拜隊。好，弟兄姊妹早晨平安，係啊。咁咧，我哋會唱幾首嘅詩歌嚇，咁啊，希望你都能夠跟我哋一齊嚟到係讚美呢位愛我哋嘅主耶穌。咁我哋一齊咧讀一個嘅詩篇第9篇第1到第2節。好，我哋嚟和起。我要一心稱謝耶和華，我要傳揚你一切奇妙的作為，我要因你歡喜快樂。至高者啊，我要歌頌你的名。係啊，至高者啊，我要歌頌你的名，係要因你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歡喜快樂。在我心中有千百萬心聲，
呈獻給我天上的主，願讚美頌揚都一一歸給你。主你是偉大完美，在我心中有數不盡感恩，來呈獻給我天上恩主，願見證傳揚主恩典多麼美，感激你常顧念扶持，齊真心呈獻讚美給你，盡我心意頌唱每篇的詩句，齊舉手呈獻敬拜永遠歸給你，為你我獻上頌讚。在我心中有千百萬心聲，來呈獻給我天上的主，願讚美頌揚都一一歸給你。主你是偉大完美，在我心中有數不盡感恩，來呈獻給我天上恩主，願見證傳揚主恩典多麼美，感激你常顧念扶持，齊真心呈獻讚美給你，盡我心意頌唱每篇的詩句，齊舉手呈獻敬拜永遠歸給你，為你我獻上頌讚，齊真心呈獻讚美給你，盡我心意頌唱每篇的詩句，齊舉手呈獻敬拜永遠歸給你，為你我獻上頌讚，為你我獻作活祭，讓我永化作活祭。係啊，我哋將掌聲，將一切嘅榮耀尊崇嚟到係歸於主。主啊，你係嗰位昔在、今在、永在嘅神，配得受你子民百姓大大嘅讚美。弟兄姊妹，讓我哋繼續去讚美神。讚美呢位神係滿有能力。我嘅盼望就在耶穌基督裏。我哋讚美讚美。我的盼望就在耶穌基督裏，在你這裏滿有平安。生命泉源就在耶穌基督裏，流出在我裡面活着。我宣告在我裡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屬這世界，我高舉耶穌的名。我宣告在我裡面有活水湧流，滿有能力。有耶穌在我裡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我的盼望，我的盼望就在耶穌基督裡，在你裡面滿有平安。生命泉源就在
耶穌基督裏，有主在我裏面活着，我宣告在我裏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屬這世界，我高舉耶穌的名。我宣告在我裏面有活水湧流滿有能力，有耶穌在我裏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有主在我裏面，沒有懼怕，戰勝仇敵。有主在我裏面，沒有懼怕，還得勝有餘。有主在我裏面，沒有懼怕，戰勝仇敵。有主在我裏面，沒有懼怕，還得勝有餘。我宣告在我裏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屬這世界，我高舉耶穌的名。我宣告在我裏面有活水湧流滿有能力，有耶穌在我裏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有耶穌在我裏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有耶穌，有耶穌在我裏面活着，我勇敢站立。係長，我哋大大將掌聲榮耀歸於你。弟兄姊妹咧，我哋一齊同心去禱告。主耶穌咧，我哋大大嘅向你獻上讚美。係啊，我嘅盼望就在耶穌基督裏面。主啊，我哋嘅平安亦都在你裏面。主啊，我哋喺呢一處奉你嘅名，我哋去宣告主，你嘅平安、你嘅喜樂要充滿喺我哋眾人嘅心中。特別在艱難嘅時間，特別在混亂嘅時間，主啊，你嘅平安、你嘅喜樂要充滿喺我哋嘅心裏面。主啊，藉着聖靈嘅同在，藉着耶穌基督嘅救恩，藉住你寶貴嘅說話，主啊，你嘅平安、喜樂充滿我哋嘅心中。主啊，我哋要讚美你。主啊，你係嗰位榮耀嘅主，配得讚美嘅主。就讓我哋每一位，我哋喺呢一個時間，我哋繼續向你獻上感恩，藉住詩歌將神你當得嘅榮耀獻呈於你。求你垂聽我哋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而求，誠心所願。讓我哋一齊繼續喺詩歌嘅當中，我哋去敬拜主。咁當我哋再唱詩歌嘅時候咧，我想同大家咧讀一段嘅經文，喺詩篇第一篇。第一節到第三節，第二節係啦。好，我哋一齊嚟到讀咯，預備起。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讓我哋喺呢個神嘅說話裏面，我哋繼續去讚美呢一位愛我哋嘅主。我哋仲有一節嘅，應該係啦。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聖經話咧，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着時候結出豐盛結實嘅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我哋唱一首詩歌吓。渴想像樹一棵，被栽於溪水旁，果子滿結，葉子也不枯乾。渴想竟成今天，全心跟主牽引，不想似那被風輕吹看地，停留在上帝話語裏，並要晝夜思想，
我們便有福。停留在上帝話語裏，我心得着更新。目光轉向天國時，遠離惡事，到那審判之日，仍可以站得穩妥，得稱讚。渴想像樹一棵，被栽於溪水旁，果子滿結，葉子也不枯乾。渴想警醒今天，全心跟主牽引，不想似那被風輕吹看悲。停留在上帝話語裏，並要晝夜思想，我們便有福。停留在上帝話語裏，我心得着更新。目光轉向天國時，遠離惡事，到那審判之日，仍可以站得穩妥，得稱讚。我哋一齊咧有個安靜禱告嘅時間。我哋一陣間咧會再唱呢首嘅詩歌。但讓我哋喺呢個安靜嘅時間咧，我哋幻想一下好嘛？聖經話咧，呢個人要好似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去結果子啊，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嘅，盡都順利。弟兄姊妹，你有冇一個願望？你好想喺你嘅生活裏面有呢一種美好，有呢一種嘅果子嚟到出現呢？你可以向神去禱告好嘛？話俾神知係我願意喺你嘅說話上邊親近你。好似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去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嘅，盡都順利。主日指教我哋，幫助我哋。讓我哋再唱呢首嘅詩歌，將我哋嘅心願，將我哋嘅心聲化為呢個嘅歌詞，獻情於主。渴想像樹一棵，被栽於溪水旁，果子滿結，葉子也不枯乾。渴想長成今天，全心跟主牽引，不想似那被風輕吹看悲。停留在上帝話語裏，並要晝夜思想，我們便有福。停留在上帝話語裏，我心得着更新。目光轉向天國時，遠離惡事，到那審判之日，仍可以停留在上帝話語裏，並要晝夜思想，我們便有福。停留在上帝話語裏，我心得着更新。目光轉向天國時，遠離惡事，到那審判之日，仍可以站得穩妥，得稱
同心去禱告。係啊，主啊，我哋願意好似一棵樹栽在溪水旁。主啊，願你嘅說話每一日去餵養我哋，幫助我哋，提醒我哋，建立我哋。又願你藉着林姑娘一陣間嘅說話、聖經嘅教導，提醒我哋嘅心思，幫助我哋活在你嘅話語裏面。求主幫助，求聖靈感動我哋啊！將我哋心裏面一啲嘅煩瑣事攞開啊！讓我哋專心留意你嘅話語。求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主名求，誠心所願。係唔該，敬拜隊帶領我哋詩歌敬拜。以落嚟嘅時間就係聆聽神話語嘅時間。今日為我哋分享嘅講員係林美玲傳道，佢分享嘅信息就係成全聖徒嘅基礎。咁經文記載喺以弗所書4章7至16節。喺網上嘅弟兄姊妹可以睇熒光幕，請聽我讀出神寶貴嘅話語。以弗所書4章7至16節，我們各人蒙恩，都是照基督所量給各人的恩賜，所以經上說，他升上高天的時候，擄掠了仇敵，將各樣的恩賜賞給人。既說升上，豈不是先降下，降在地下嗎？那降下的，就是遠升諸天之上，要充滿萬有的。他所賜的有使徒，有先知，有傳福音的，有牧師和教師，為要成全聖徒，各盡其職，建立基督的身體，直等到我們眾人在真道上同歸於一，認識神的兒子，得以長大成人，滿有基督長成的身量，使我們不再作小孩子，中了人的詭計和欺騙的法術，被一切異教之風搖動，飄來飄去，就隨從各樣的異端。唯有用愛心說成實話，凡事長進，連於元首基督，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百節各按各職，照着各體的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體漸漸增長，在愛中建立自己。經文讀畢，請林美玲傳道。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咁咧好開心咧，可以同大家咧一同嘅係敬拜。咁咧每個主日咧，其實咧我哋喺家事關懷嗰個時間咧，都會咧回顧咧大家過去一星期嘅侍奉噶喎。咁咧每一次嘅回顧咧，都會引起唔少嘅弟兄姊妹咧嗰個關注喎。咁好多時咧，佢哋都會完咗崇拜之後咧，都會去揾我哋嘅同工咧，去了解呢啲嘅侍奉嘅內容啦，同埋咧亦都會問啊，會唔會日後咧我都係可以有機會咧一齊嘅去參與？咁又問下在座每一位嘅弟兄姊妹啊，可能咧你已經咧至少有一個侍奉嘅崗位噶咯，係咪啊？又或者有幾個啊，或者好多個咁樣。咁咧每一次咧，可能當我哋咧進入一個嘅侍奉之前咧，我哋都會咧去接受一啲嘅裝備嘅喎。咁譬如話可能係入聖樂部嘅，咁我哋咧會有啲嘅和唱啊，一啲嘅歌唱嘅訓練啦、樂隊嘅訓練啦，或者係領詩嘅訓練啦。咁如果係做崇拜主席嘅，咁佢可能之前咧就要去訓練下點樣去讀經啊，要點樣大細聲啊，有啲乜嘢嘅停頓位啊，又要咧訓練下點樣寫一個嘅崇拜嘅禱文啦。同埋咧，又要訓練佢咧點樣去可以咧帶領整個崇拜嘅流程啦。又或者咧係參與一啲街報嘅一啲嘅服侍啦，可能佢要學習一啲嘅説話嘅技巧啦，又要諗下咧嗰個綠色珠咧係點樣去用啦，點樣咧去同啲街坊咧去講福音啦。咁又或者係一啲嘅探訪嘅弟兄姊妹啦，咁佢又要學下一啲嘅聆聽嘅技巧。同埋咧，會學下咧點樣去用一啲實用關懷探訪一啲嘅資源咧，點樣幫佢哋咧去做一啲嘅探訪訓練咁樣。
咁所以咧，當弟兄姊妹咧要即係準備進入嗰個嘅侍奉嘅時候咧，佢哋都要咧接受一啲嘅裝備啦，接受嘅一啲嘅訓練喎。但係頭先咧，你聽我所講嘅咧，你哋有冇覺得其實普遍我哋都會好關注咧侍奉上邊一啲嘅技巧啦，或者啲操作嘅層面嘅喎。通常咧，我哋就會問啦，究竟係點樣做啊？如何做啊？但係咧，其實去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就會問大家一個或者俾大家去諗下啦。其實技術或者嗰個操作嘅技巧係咪我哋喺侍奉裏邊最優先考慮嘅一個事情咧？咁其實弟兄姊妹咧都會識答，梗係唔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咁我哋最優先或者我哋要最關注嘅係啲乜嘢嘢咧？今日嘅講題咧係講話成全聖徒咧嗰個基礎。第一嗰個基礎係啲乜嘢嘢咧？就係我哋要知道神嘅説話咧係先於一切所有嘅技巧。頭先咧我哋讀嗰個經文咧第11節嗰度，佢講話咧耶穌基督所賜嘅係有使徒、有先知、有傳福音的、有牧師和教師。保羅咧喺4章11節嗰度提出有5個嘅恩賜，或者叫做有5個嘅職能咁樣樣啦，就係包括呢5個身份啦。使徒大家都會知道啦，佢哋就好直接跟從耶穌嘅門徒啦。佢哋曾經係同耶穌一齊生活，一齊學習真理，同埋一同咧去學習點樣去服侍。而當時咧好積極傳福音嘅保羅咧，我哋都稱佢為係使徒嘅喎。咁佢哋會做啲乜嘢嘢咧？就係會按住基督嘅教導去宣講真理，亦都幫助信徒咧去建立教會嘅喎。咁先知又係啲乜嘢啊？先知就最簡單，大家最容易明啦。佢就係神嘅代言人咯。亦都係神話語嘅出口咯，咁佢係會適當嘅時候咧，就對一啲特定嘅對象咧，就講出上帝嘅心意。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要激勵同埋咧去推動教會咧走喺神嘅計劃裏邊。傳福音啦，其實以前咧比較有一個特定嘅身份咧，叫做福音傳道者嘅喎。我哋今日咧人人都傳福音，但係咧喺當時新約咧，佢哋專係有一啲人咧就係叫做福音傳道者。咁佢哋同我哋今日都好似嘅，佢哋好熱心咧去傳講耶穌啦，等人哋認識耶穌基督嘅喎。嗱，咁牧師就大家都明白啦，因為今日咧我哋都有牧師呢一個嘅職分嘅喎。咁佢就係用神嘅説話去帶領教會、帶領會眾、引導我哋、照顧我哋，同埋咧去培育我哋。最後就係教師啦，教師咧即係有啲都隱如學校裏邊嘅教書嘅老師。但係咧，佢比較精通喺神學裏邊嘅一啲聖經教師，咁咧佢會咧將一啲好複雜嘅真理咧，去簡單俾人知道去明白咁樣樣。嗱，我講咗咁耐啦，聽完之後咧，你哋有冇覺得其實呢5個職能或者5個恩賜有一個共通點嘅喎？你諗唔諗到一個共通點啊？諗唔到咧，等我話俾你知啦。呢五個恩賜或者職能咧，有一個共通點咧，就係佢哋咧都係以神嘅話同埋真理咧，去作為侍奉嗰個嘅基礎啊！佢哋咧都係以神嘅説話，以耶穌基督嘅真理咧，作為侍奉嗰個嘅基礎。然後咧有呢個基礎之後咧，就用嚟建立教會。亦都有學者咧去形容呢5個職能或者5個恩賜咧，其實係一個叫奠定基礎嘅恩賜嚟嘅喎。咁我哋就繼續睇落去咯。喺12節嗰度咧提到啊，呢5個恩賜咧，其實係可以成就啲乜嘢嘢咧？係我哋好熟悉嘅經文，就係講話成全聖徒、各盡其職，同埋咧建立基督嘅身體。成全聖徒咧，我覺得有啲難理解嘅。咁如果有個更好嘅翻譯咧，就係裝備聖徒或者裝備信徒咯。咁大家就好容易明白啦。第二咧，各盡其職咧，但係有啲棘嘅，其實係。咁我哋如果再去用一個更好嘅翻譯去理解嘅時候咧，就係咧可以令到啲信徒咧係可以承擔一啲嘅侍奉啦，承擔一啲嘅事工啦咁樣樣。咁建立基督嘅身體就我哋都會成日講啦，就係建立教會咯，令到教會係合一。咁所以咧，其實我哋由頭先我哋剛才讀嘅經文咧，我哋會睇到原來頭先嗰5個職能、5個恩賜，其實係幫助信徒咧去明白乜嘢啊？神嘅説話咯，明白真理咯，以致我哋咧可以用神嘅説話去建立教會。所以咧，我哋去翻頭先一開始我哋講嘅問題啦，相比起一啲嘅侍奉技巧，其實神嘅説話就係我哋裝備門徒咧一個好重要嘅基礎，係一個好重要嘅起點。喺保羅嗰度提到咧，各盡其職啦，係咪？神嘅説話咧就係可以原來成就咧其他恩賜嚟侍奉喎。佢係可以衍生
或者甚至幫助唔同恩賜嘅弟兄姊妹咧，喺唔同嘅範圍裏邊咧去服侍喎。譬如話神嘅説話係可以幫助我哋有一個正確嘅侍奉嘅態度啦。神嘅説話亦都俾我哋有一個標準，係判斷究竟呢個事工或者呢一件事應該係點樣去運作點樣咧去同其他人去討論。所以其實我哋去討論裝備信徒嘅時候，我哋要諗嘅除咗係有侍奉嘅技巧之外咧，我哋更加要明白神嘅説話嘅裝備咧係都好重要。我哋再繼續睇落去喺13節嗰度經文嗰度提到咧，佢話喺真道上咧要同歸於一，同埋咧讓到咧眾人咧或者基督嘅教會係可以長大成人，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所以你會睇到就係當我哋用神嘅説話去裝備信徒，信徒就會越嚟越成熟，佢亦都可以咧越嚟越能夠咧去承擔教會一啲嘅聖工。教會就會越嚟越合一，就好似經文所講，長大成人，最終咧就可以讓到基督咧係得到榮耀。但係調翻轉，如果我哋唔用神嘅説話去侍奉嘅時候，會出現啲乜嘢問題呢？如果忽略神嘅説話，只係關注一啲技巧層面上嘅嘢，會引致啲乜嘢嘅問題呢？我哋要諗下，其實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啦，我哋來自咧唔同嘅背景㗎。我哋來自唔同嘅職場嘅專業㗎，所以如果我哋走埋一齊一同嘅去侍奉，但係冇一個核心嘅一個原則，或者冇一個共同嘅聖經原則，冇一個共同嘅信仰，我哋去服侍或者我哋一齊係討論嘅時候，我哋就會只係靠我哋每一個個人，我哋嘅成長背景我哋嘅個性我哋嘅經驗或者咧我哋嘅專業知識咧去服侍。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哋嘅服侍就會好容易就係偏離神嘅説話，就會咧引起好多唔合一嘅情況。如果我哋嘅服侍係得技巧，得嗰個嘅專業，得嗰個技術，而冇神嘅説話，冇聖經嘅原則，就算我哋有好卓越嘅一啲嘅技巧，我哋所做嘅只係做事嘅啫，我哋所做嘅都只係做嘢嘅啫，而唔係一個合一嘅侍奉。最終，如果我哋咁樣去侍奉嘅話，侍奉只會係滿足我哋嘅專業要求，而唔係為咗侍奉神而去做嘅。又打個譬喻譬如話一個醫生識得做手術，一個會計師會識得去管理一啲嘅帳目，一個嘅老師係會識得點樣去教學。其實呢啲都係好好嘅，呢啲都係神俾我哋嘅恩賜，亦都係俾我哋一啲嘅專業。但係當我哋參與喺教會嘅侍奉裏邊嘅時候，我哋如果係醫生，我哋係會計師，或者我哋係教師，或者我哋係其他一啲嘅專業嘅身份嘅時候，我哋應該係喺侍奉嘅裏邊，我哋唔係以呢啲嘅身份咧去服侍，我哋應該係以門徒嘅身份去服侍。因為神嘅説話係幫助我哋決定點樣去幫助我哋點樣咧去看待弟兄姊妹點樣去看待彼此嘅服侍，點樣咧幫助我哋去運用恩賜去榮耀神。而呢啲嘅專業嘅知識唔係冇用嘅，係有用嘅係幫助我哋將教會嘅事，將我哋聖工係做得更加好，更有智慧，更有效率。所以神嘅説話係啲乜嘢呢？係我哋服侍嘅指南針，而專業或者個技巧係我哋擁有嘅工具。我哋好好善用佢，亦都有聖經嘅原則，有神嘅説話，我哋嘅服侍就會變得好好啦。而第二個嘅基礎係啲乜嘢呢？就係神嘅説話，原來係要叫我哋喺呢個俗世去站立得穩。喺我哋頭先讀嘅經文裏邊第14節嗰度提到，佢話原來有一啲唔成熟嘅信徒，佢哋好似一啲嘅小孩子，佢哋會點樣呢？佢哋會被一啲異教嘅風去搖動，飄嚟飄去，同埋咧會跟隨一啲嘅異端。咁喺我哋睇頭先呢啲嘅經文裏邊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會睇到以弗所嘅教會或者保羅寫呢一個書卷嘅時候咧，其實佢都知道以弗所教會咧係面對緊一啲外在嘅威脅。以弗所教會咧喺當時亞細亞裏邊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城市，係政治、商業、交通上面咧都係佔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
而以弗所嘅教會咧，更加咧係以敬拜呢一個假神亞底米女神咧，而係好出名嘅喎。佢哋呢啲嘅異教崇拜嘅活動咧，往往會連住啲乜嘢嘢咧？飲醉酒啊，或者一啲嘅放縱情慾嘅行為嘅喎。所以當時喺以弗所裏邊有啲人咧去信主加入教會之後咧，佢哋都唔係即刻哇突然間360度轉變，完全冇問題喎。佢哋係好難喺一個好短嘅時間裏邊咧，去擺脫過去呢一啲放縱情慾嘅一啲嘅社會習俗。除咗呢啲異教之風之外咧，亦都咧佢哋受到一啲外界唔同嘅思潮嘅去影響，而呢啲嘅想法、呢啲嘅異端，其實就係同神嘅説話、同真理係背道而馳。保羅睇到以弗所教會嘅信徒嘅生命受到一個威脅，所以咧佢哋呢一班嘅信徒信咗耶穌之後，仍然要繼續接受真理嘅教導，等佢哋嘅生命得着更新，唔好咧再中呢啲撒旦嘅詭計或者啲欺騙嘅法術。而近代我哋最深一嘅異端影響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東方閃電啦。當年咧有唔少嘅教會咧，亦都係受到一啲好大嘅影響嘅。如果一啲嘅初信，又或者一啲好資深嘅信徒，不過對真理唔係幾認識嘅。如果佢哋唔係好掌握一啲嘅真理嘅時候，佢哋就好似經文所講，其實佢哋只係啲屬靈嘅小孩子咯。佢哋唔能夠分辨異教嘅一啲嘅教導。當年咧呢一啲嘅東方閃電，佢哋點樣即係潛入教會或者點樣影響教會咧？佢哋就係以臥底嘅身份咧，就參與教會啲小組聚會啦，同人建立一啲嘅關係啦，攞到人哋嘅信任啦，然後咧睇中咗你啦，同你建立關係之後咧，睇下你有啲咩弱點先咁樣係嘛？睇下你咧即係有啲咩需要咁樣，然後就利誘下你，又或者你威逼下你咁樣。然後咧就佢哋 target 咗一啲人嘅時候咧，佢哋又會對呢啲人咧就做一啲洗腦嘅工作啦，拉佢哋咧去佢哋自己嗰啲嘅聚會度喎。你知唔知道東方閃電咧最明顯有2個錯誤嘅教義？你知唔知係啲咩啊？知唔知啊？唔知，等我話俾你知啊！最明顯咧，即係2個比較我哋會容易啲去分辨得到咧，就係佢講基督嘅救恩同埋講聖經啊。佢哋話咧，耶穌基督第一次嘅道成肉身咧，其實仲未完成整個救贖喎，所以咧就要再有第2次咧嘅道成肉身咧嚟完成呢個救贖嘅工作。嗱，你哋一聽到覺得奇唔奇怪啊？嗱，呢個好明顯嘅，咁所以你哋一聽到呢啲嘢咧，就即係要小心啦，係咪？第二咧就係講緊聖經啦，佢哋咧就會認為聖經咧係屬於咧係好過氣啊，好傳統或者已經係好老土嘅教導啦，冇乜一啲現實嘅參考價值。嗱，如果有人同你講聖經係冇參考價值，你哋係覺得奇唔奇怪啊？係好奇怪噶咯，所以咧面對我哋大概有呢啲認識啦，但係咧有啲好醒嘅，佢哋咧講一啲比較深啲嘅神學啦，講一啲深嘅教導啦，可能我哋未必咁掌握噶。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就要咧好努力咧去學習聖經啦。而呢一啲嘅異端或者東方閃電咧，佢哋好多好聰明嘅。每次有人揭發咗佢哋嘅真面目之後咧，佢哋就再攞第2塊羊皮咧嚟冚住自己。嗱，所以咧當年咧佢俾人揭發咗之後咧，佢就由東方閃電咧就改名做咩？你知唔知啊？我寫咗俾你睇啦，你都見到啦，就係全能神教會。後尾咧佢又再改名嘅，叫做國度復興教會。即係佢總之就成日就變身啊，或者改名，等啲人咧唔係好咧認到佢哋咧就係異端咁樣。所以咧，如果我哋對真理係冇乜認識嘅時候咧，而呢啲異端邪教即係佢哋又識得改頭換面嘅時候咧，哇！我哋其實真係好難咧去分辨到佢哋講嘅教義即係有問題嘅喎，我哋就會好容易咧落入喺撒旦嘅詭計裏邊。嗱，我覺得呢啲咧都仲容易咧去分辨得到啊！即係當呢啲嘅異端邪教咧，即係一上晒新聞之後咧，揚晒之後咧，大家就會好留意，同埋大家都會好警惕。我哋會好容易咧注意到咧佢係有冇危險。但係咧，其實有一啲嘅異端咧係好難分辨嘅。撒旦係好犀利嘅，佢喺即係知道我哋醒咗，即係清醒咗之後咧，佢就會開始咧唔係用一啲明刀明槍嘅，唔係明目張膽噶啦，就嚟攻擊我哋。
撒旦好聰明啊！佢係咧利用好多似乎一啲好合理嘅俗世價值嚟引誘我哋，而呢啲嘅思想或者呢啲嘅信念咧，佢唔會冠一個咧宗教嘅名稱企出嚟話俾你知，我就係異端，我係邪教，係咪啊？而呢一啲嘅思想啊，呢啲嘅信念就會咧不知不覺、無聲無息咁樣咧，就進入喺我哋嘅屬靈生命裏邊。今日有好多人沉迷喺網絡嘅世界裏邊啦，唔止係年青人啊，應該話唔止係兒童啊，唔止係兒童，唔止係年青人，成年人都係咁樣樣。而我哋亦都成為任何人都係可以咧喺網上度咧中意就表達下自己嘅意見，係咪啊？我中意又 post 一啲嘢，我中意又寫一啲嘢去表達我自己嘅感受所以其實我哋網上揾到啲資料咧，可以話係良莠不齊嘅。甚至乎帶咗啲俗世嘅價值所以當我哋好沉迷喺呢個網絡世界嘅時候咧，係啊，我哋係可以接觸到好多資訊，但係其實佢連帶背後咧有好多一啲嘅價值觀咧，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分得到咧，係屬於啲乜嘢，但係我哋就好容易就點樣咧，照單全收啦，就係咁樣，我哋就會不知不覺咧就落入喺撒旦嘅詭計裏邊我哋咧唔能夠再用神嘅說話咧去敬拜同生活。咁今日呢個網絡世界又傳遞緊啲乜嘢價值俾我哋咧？嗱，我講幾個可能大家都即係可以去諗下嘅。第一就好自我中心我哋會話人就係要活出自己，我哋做自己啦，係咪？我最中意我自己中意就得啦，咁嘅樣。慢慢呢一種嘅價值就係俾人哋去相信我嘅感受先係最高嘅權威。但係聖經講啲乜嘢咧？人心比萬物都詭詐，係咪啊？我哋開始做每一件事，做每一個決定，就係憑感覺。我覺得自我感覺良好，我就做決定。但係我哋就唔會用神嘅說話嚟去做決定。第二，我哋就要即時嘅滿足。而家好多視頻係嗰啲叫短視頻啊嘛，係咪啊？10秒、20秒、30秒，佢要咧令到我哋話塑造我哋嘅大腦咧係好習慣要得到即時嘅快樂，要得到即時嘅回應。但係我哋嘅信仰係咪咁樣樣嘅咧？我哋嘅信仰其實係需要我哋學習去默想，學習去等候，學習去忍耐。所以有啲弟兄姊妹咧話，對，即係呢個一年讀筆聖經咧，其實有時唔係佢哋冇時間讀而係我哋咧好唔慣太安靜我哋好唔慣咧自己坐喺度同自己講嘢呢個係其中一個情況。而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好中意表現自己係咪啊？我哋喺我哋嘅社交媒體，我哋都會 post 一啲嘢，我哋好希望我哋所 post 嘅嘢有人 like 我哋，係咪啊？我哋會即刻睇有幾多人 like 啦，有幾多嘅跟隨者啦，有幾多人認同緊我講嘅嘢咧，咁樣。咁我哋嘅身份係咪需要人哋嘅 comment 先能夠肯定咧？但係聖經話俾我哋知，我哋嘅身份係尊貴噶嘛。聖經話俾我哋知，我哋就係神嘅兒女嚟噶嘛。我哋又知唔知道咧？另外呢個消費主義都好影響我哋嘅，係咪啊？俗世嘅價值話俾佢知，買嘢就好開心啦，係咪啊？你哋買嘢開唔開心啊？買拼多多都好開心買淘寶都好開心。買嘢就有快樂啦，買嘢咧可以換嚟快樂，換嚟幸福。而呢個價值亦都漸漸其實都係影響緊教會嘅。我哋嚟教會，我哋會問教會可唔可以令到我好舒服咧？今日我嚟到崇拜，啲詩歌唱好唔好聽呢？敬拜隊唱得好唔好咧？今日嘅講道又吸唔吸引我咧？呢個人講到唔得唔嚟聽，我呢個得呢個點我嚟聽。教會慢慢就會變成啲乜嘢咧？係一個消費模式嘅教會咯，而唔係一個門徒訓練模式嘅教會咯。神嘅說話係可以每一日去更新我哋嘅價值，但係同時間互聯網每一日亦都係塑造緊我哋嘅價值。我哋每一個信徒每一日都係接受緊兩種唔同嘅訓練嘅。
一時就係神嘅說話，一時就係屬死呢個價值。但係假如我哋欠缺神嘅說話去思考信仰嘅時候，我哋就會不自覺，或者只係俾呢個屬世嘅價值去塑造我哋嘅生命，甚至將世俗嘅生活模式同埋思想帶入喺我哋嘅教會生活裏邊。今日你會點樣選擇呢？你係選擇屬世價值嘅門訓啦，還是耶穌基督嘅門訓呢？第三點我要去講嘅，我哋嗰個裝備或者成全信徒嗰個基礎就係神嘅說話，就係幫助我哋去建立基督嘅身體。經文第7節嗰度提到，我哋各人蒙恩啊，各人蒙恩，或者呢個蒙恩其實唔係我哋平時嗰種嘅理解啊，我哋有神嘅日常保守同供應。如果按照上文下理，我哋去睇呢個蒙恩嘅時候，呢個蒙恩就係同恩賜侍奉係有關係嘅。而我哋呢個侍奉或者呢個恩賜嘅源頭喺邊一度呢？保羅喺第8節嗰度咧就引用詩篇68篇18節，佢話他升上高天的時候，擄掠了仇敵，將各樣的恩賜賞給人。佢引用詩篇，其實係想講啲乜嘢嘢呢？佢想我哋係明白，正如耶穌基督已經係得勝嘅啦，佢擄掠咗啲仇敵，佢已經咧去勝過呢啲嘅撒旦，佢而且仲升到天上邊。所以今日嘅人係點樣樣呢？今日犯罪嘅人，而家去相信耶穌，最後佢係可以得到從耶穌基督而嚟嘅恩賜。呢度想表明俾你聽係啲乜嘢呢？想講俾你聽就係我哋侍奉嘅恩賜係從神而嚟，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捨身，用寶血去潔淨我哋嘅罪。所以我哋要諗一樣嘢係啲乜嘢呢？本身我同你係冇資格回應耶穌基督嘅救恩嘅。我哋本身就冇一個咁嘅能力去侍奉神，但我哋今日有啊！我哋今日可以去侍奉，唔係因為我哋本身有啲乜嘢能力，係耶穌俾機會我哋嚟回應佢嘅愛，佢俾呢一個嘅恩賜我哋去服侍佢。屬靈恩賜有唔同，屬靈恩賜有分別，有啲恩賜咧係比較外顯嘅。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講道咁樣啦，會有人睇到我啦。敬拜隊啦，頭先領詩啦、和唱啦、崇拜主席啦，係會有人見到嘅，會有人接觸得到嘅。有啲恩賜咧就可能會比較內斂一啲嘅，比較隱藏一啲嘅，冇咁容易俾人睇到。不過咧都同樣係好重要嘅。譬如話有啲乜嘢咧？譬如話有啲代禱嘅弟兄姊妹啦，我私下用金錢去做奉獻嘅弟兄姊妹啦，又或者咧我哋走訪唔同弟兄姊妹嘅家庭，做一啲個別嘅探訪。有啲嘅恩賜，佢嘅影響力或者影響嘅範圍咧，可能會好大。譬如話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嘅先知同埋使徒咯，佢會將神賜俾佢哋嘅權柄，佢哋會去宣講、做醫治、做教導嘅工作。有啲恩賜係點咧？可能可以幫助人嘅人數咧比較少啲，譬如話好似做款待咁樣樣，或者可能做啲勸化嘅工作。但係不論恩賜係點樣都好，我哋都冇嘢值得去自誇或者去驕傲嘅，因為頭先正如經文所講，我哋所有嘅恩賜都係神賜俾我哋，出於神嘅恩典，神量給啊。神係按住我哋每一個人嗰個容量啊，係俾我哋有幾多恩賜。有啲人容量大啲，接受到大啲嘅恩賜。但係咧，如果佢唔係以神嘅說話作為佢一個侍奉裝備嘅基礎嘅時候，佢哋會有啲乜嘢發生咧？佢哋就會好容易對人哋嘅侍奉有不滿啦。我好似好叻咁樣。
我好想要求一啲恩賜可能冇咁強大嘅人，我要求佢，我要佢做得更加好。如果佢做唔到咧，我哋就會有批評。點解我哋會咁樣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已經接受咗啲屬世嘅價值啊嘛。我哋本身就活喺一個有競爭、有比較嘅世界啊嘛。屬世價值係教我哋去點樣睇侍奉嘅結果啊嘛。所以我哋咪會容易同弟兄姊妹去做比較咯。係咪啊？我哋會睇下個成效係點啦。今日你帶咗幾多人信主啦？今日你嘅小組人數有幾多啦？今日嘅崇拜出席有幾多啦？係咪我講道唔好啦？係咪我嘅侍奉做得唔夠理想呢？呢種嘅比較，或者我哋用成效去睇侍奉嘅時候，弟兄姊妹之間就會容易產生一啲妒忌嘅心態。頭先有講到有啲侍奉可能真係唔係幾起眼啊，甚至做咗都唔知啊，係咪啊？有啲人又會好擔心自己做咗冇人知喎。我哋會追求人哋一定要睇到我，或者過分需要人哋對我哋自己嘅肯定。最後我哋又會變成點呢？如果我哋冇神嘅說話，我哋對侍奉嘅理解有偏差，我哋就會覺得冇人理解自己啊，喺度埋怨啦、自怨自艾啦，最後內心就會產生好多嘅苦毒。好多時呢啲嘅情況就係因為我哋將從神而嚟嘅侍奉恩賜視為自己嘅能力啊，因為咁我哋就會有呢一啲嘅問題。所以再去到落去，我要講啲乜嘢呢？我哋嘅蒙召唔係屬於我哋自己個人嘅，我哋唔可以將蒙召或者唔可以將神嘅呼召個人化。我哋嘅呼召係屬於群體嘅，係屬於整個教會嘅，係用嚟建立基督嘅身體嘅。我哋發揮恩賜唔係要凸顯自己嘅能力，我哋發揮恩賜就係要去建立基督嘅身體，而唔係用嚟建立自己嘅巴別塔啊。所以我哋喺侍奉嘅時候，我哋點解咁需要有神嘅說話去裝備我哋呢？因為當我哋認識神嘅說話嘅時候，我哋就會醒覺。我哋醒覺，我哋本身就係有限，我哋本來就係一個罪人，係因為神嘅救恩呼召我哋，我哋先有資格去侍奉，去回應神嘅愛。如果我哋明白呢一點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克服頭先剛才講一啲嘅自我表現嘅態度，我哋就可以謙卑嘅去侍奉神。最後，我用以弗所書4章16節作為我今日嘅總結。經文講到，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百節各按各職，照着各體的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體漸漸增長，在愛中建立自己。當每一位弟兄姊妹都能夠用神嘅說話去建立教會，去裝備自己，了解自己嘅恩賜所在，亦都按照基督所量俾我哋嘅恩賜去發揮，基督嘅身體就會漸漸成長，我哋亦都會漸漸成熟。當教會越嚟越成熟，神嘅國度就可以擴展，而我哋亦都知道自己恩賜所在，發揮我哋嘅恩賜嘅時候，我哋嘅神國就能夠係我哋建立嘅神國，我哋建立教會就能夠去榮耀主你自己嘅名字。今日神要透過你哋每一個去祝福教會，願意我哋每一個呢成為一個忠於聖言嘅信徒，去建立基督嘅身體。好，讓我哋一齊嚟唱一首回應詩歌《生命的話語》。唔單單有恩賜去服侍咧，彼此配搭啦。其實生命嘅成長，有付出，其實好需要神喺我哋生命裏面用佢嘅說話一點一滴咧每一日咁樣去建立嘅。讓我哋更多服侍之餘，
又讓我哋翻到神嘅身邊去領受佢嘅話語。我哋唱呢首詩歌《生命嘅話語》主每一日對我說話，你生命的話語，牽引你心，親愛生命，叫我生命知道，開我眼，使我看見，提升我的靈，使我換成你的話，使我能再次擁有新的生命。我需要你生命的話語。再嚟一次主每一日對我說話，你生命的話語，牽引你心，親愛生命，叫我生命知道，開我眼，使我看見，提升我的靈，使我換成你的話，使我能再次擁有新的生命。我需要你生命的話語。開我眼，開我眼，使我看見，提升我的靈，使我換成你的話，使我能再次擁有新的生命。我需要你生命的話語。我需要你生命的話語。我哋簡單一齊祈禱下。係啊，主咧，我哋需要你嘅說話塑造我哋，讓我哋成為一個裏裏外外完完全全服侍你嘅人。主啊，除去我哋心裏面嘅軟弱、驕傲，願你嘅說話再一次建立我哋嘅生命，讓我哋裏外一致，成為一個討神喜悅嘅人。讓我哋手裏面所做嘅服侍更大、更遠、更好嘅見證你。親愛主耶穌，求你幫助我哋，提醒我哋一齊同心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誠心所願。好，將時間交俾羅牧師。好，各位弟兄姊妹平安，願主咧保守我哋，讓我哋能夠喺風雨裏面咧，能夠經歷與主同在嘅平安。可能喺呢一度嘅時間咧，有少少家裏面事情咧，同大家去分享。冇錯，我哋上個禮拜咧，我哋6袋慈惠基金嘅奉獻咧，我哋總共收集咗7087蚊咧嘅獻金。
咁啊，教會咧會連同就係慈惠基金裏面咧嗰個嘅撥款20000蚊咧，我哋會經咧浸聯會一齊咧，我哋去支持委內瑞拉咧呢一個賑災嘅工作。咁啊，盼望咧我哋繼續為到當地咧嗰個政府嘅賑災嘅情況咧，我哋獻上祈禱，求主咧喺當中去施恩憐憫。好，咁而另外咧，亦都有少家裏面嘅事情咧，同大家去回顧嘅。冇錯，頭先咧林姑娘嗰個嘅正道裏面咧，都有分享到啦。冇錯，我哋前個禮拜日天安寶村咧舉辦咗每月一次咧嘅愛研，我哋同樣咧邀請咗好多寮屋村裏面咧嘅村民去參加。我亦都特別咧為到當中有啲嘅小朋友佢哋嗰個升學嘅需要咧，去送上祝福嘅。咁而另外咧就係、亦都喺即係前個禮拜啦，涼水嘅事工咧，亦都係祝福咗好多區裏邊一啲基層嘅家庭去探訪佢哋啦，同埋亦都咧有一啲食物銀行咧嘅一啲嘅支援。咁啊，願主咧都親自繼續咧去使用我哋教會裏邊咧一啲嘅慈惠工作，同埋一啲咧即係社關嘅服侍，能夠咧去祝福到更多咧有需要嘅家庭。咁啊，而我哋喺上個禮拜六咧，教會亦都舉辦咗一次咧，全教會嘅領袖退休同埋一個方向嘅日營。咁啊，當中咧我哋有安靜退休嘅時間，咁啊同埋咧我哋都一齊喺個祈禱裏面，我哋尋求咧上帝俾我哋前行嘅方向。咁而個過程裏面咧，我哋都邀請咗咧上宣嘅牧者啦，去同我哋咧去參觀一下佢哋嘅歷史廊。我哋喺當中咧都見到上帝點樣。即係喺呢一間教會裏面咧，特別喺個歷史裏面，喺佢重建嘅過程裏面咧，我係見到好多上帝咧奇妙嘅工作。我係深信咧，我哋水浸家，我哋都一齊，我哋去依靠神嘅時候，神同樣咧會對我哋有特別嘅帶領。咁啊，願主嘅旨意咧親自都成就咧喺我哋水浸家呢一度。好，咁啊，亦都有一啲咧，我哋教會裏面一啲信徒裝備嘅課程咧，同大家去介紹嘅。咁啊，9月12號我係有恩賜嘅發掘，喺呢一個課程裏面咧，都幫助我哋咧更加認識我哋自己，更加認識我哋嘅恩賜特質，係建立教會嘅。咁啊，會喺即係星期六嘅下晝，咁啊有5堂嘅課程。咁而另外咧就係9月3號，咁我哋都有咧第2期嘅關懷探訪嘅訓練。咁而當中咧幫助我哋做探訪嘅跟進啦。咁啊，同埋咧，亦都喺關心裏面咧，點樣去引進福音？喺呢一個課程裏面咧，都會幫助我哋咧，能夠更加咧認識裏面嘅工作。咁啊，總共咧係4堂嘅，係禮拜4嘅夜晚。咁所以咧，曾經參加第1期咧嘅弟兄姊妹，記得預留時間，同樣咧都一齊去裝備。而未曾接受過任何裝備嘅，亦都更加咧歡迎你。咁啊，希望咧我哋都能夠可以喺關懷探訪裏面咧，能夠咧去幫助我哋咧跟進得更好。咁而有關嘅課程查詢，咁你可以聯絡嘅林姑娘，或者聯絡咧阿 Ken 幹事。咁而除此之外咧，教會都特別咧會喺8至9月份，我哋星期六嘅下晝，咁啊有一個 AI 嘅課程。咁我邀請咗咧有江弟兄咧幫手去教呢一個課程。咁冇錯，而家咧我哋都好難免咧係要接觸呢個 AI。咁點樣透過 AI 咧能夠協助教會，能夠可能製作一啲嘅宣傳品啊，又或者咧喺一啲音樂裏面咧點樣幫我哋提供一啲嘅協助等等。咁啊會喺呢一個課程裏面咧會帶領我哋認識多一啲。咁而當中咧係有分到基礎班同埋進階班嘅。咁啊詳情咧你可以睇一睇呢一度嘅報名要求啦。咁啊冇錯，係有唔同嘅一啲嘅要求，特別咧係你係需要咧特別進階班啊，你係需要咧帶手提電腦嘅過嚟嘅。咁啊同埋咧亦都需要有一啲你除咗要認識一啲即係中文嘅打字啊，咁啊同埋咧即係當中有一啲嘅要求咧，你詳情咧你都可以留意住咧呢個秩序表裏面咧都有講到嘅。咁啊有關嘅查詢咧，你可以聯絡我或者聯絡呢阿 Ken 幹事。咁而青少區咧會喺8月23號，咁啊邀請咗一位咧日本嘅宣教士嚟到教會呢度咧有分享。咁啊，既然咧我哋能夠可以邀請到呢一個日本嘅宣教士，咁所以我哋想咧公開俾弟兄姊妹咧能夠更認識咧喺日本咧嘅福音工作。咁啊請大家亦都可以咧預留時間，8月23號主日晏晝嘅12:09會喺咧本會嘅副堂嗰度進行。咁啊有關嘅查詢咧，你可以聯絡真傳道。咁而呢一個時間咧，我哋都會有一段嘅影片係關於咧栽種小樹苗咧嘅籌款活動。
會因着弟兄姊妹嘅愛心奉獻，加上基金嘅支持，籌募栽種小樹苗計劃經費，順利開辦多元興趣班，讓孩子愉快學習。藉住興趣班，我哋接觸到更多家長，並邀請佢哋參加週末愛相聚，齊唱詩歌，分享見證，做手工，彼此傾談，互相關顧，深深感受到基督嘅愛。基金資助即將完結，願事工繼續前行，誠邀弟兄姊妹繼續奉獻支持，一齊延續使命。好，咁啊，希望咧大家都能夠咧，即係一齊去支持咧呢一個栽種小樹苗。冇錯，我哋教會而家咧都接觸咗咧有唔少嘅家長同埋唔少嘅小朋友，我都知道咧小朋友而家喺呢一個時間啦，個學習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需要，所以盼望咧我哋神一家都能夠咧可以幫助佢哋，讓佢哋能夠有更好咧嘅學習同埋成長。咁啊，歡迎大家鼓勵大家都能夠咧可以喺個獻金封上高，能夠可以咧填寫栽種小樹苗。咁啊，而且咧喺奉獻支持，咁同埋咧亦都可以咧喺我哋呢一啲班組活動裏面咧，都可以一齊咧參與，用行動咧去支持一個咁有意義嘅事工。好，接住呢一個咧係一個好消息啦。咁啊，因為喺8月8號咧就係我哋職稱聖感弟兄啦，同埋咧就係文榮姊妹咧嘅一個結婚嘅大日子。咁佢將會咧喺循道衛理聯合教會九龍堂咧舉行呢一個結婚典禮嘅。咁啊，歡迎咧大家一齊出席去見證。咁而教會咧當日亦都安排咗咧有旅巴去接送，就係晏晝咧嘅1點鐘，咁就喺村巴站嗰度咧去集合上車嘅。咁啊，如果弟兄姊妹你出席嘅話咧，咁都可以喺教會禮堂嘅接待處有一個報名表格嘅，咁大家可以喺裏面咧填寫你嘅姓名啦。咁啊，願意我哋都係喺個過程裏面，我哋一齊咧，我哋見證住咧佢哋嘅婚禮典禮。好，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浸信嘅徵稿啦。咁我哋今年嘅主題咧就叫為主收莊稼。咁我哋都想咧弟兄姊妹你能夠可以咧喺個題目裏面咧3選1嘅，係關於咧點樣同屋企人傳福音係能夠咧傳得更加好嘅，幫助我哋咧能夠可以喺屋企裏面同樣都係能夠為主收莊稼。咁而個過程裏面，咁冇錯，嗰個3選1嘅題目咧，分別就係你有冇試過喺傳福音裏面咧遇到一啲障礙咧？咁而個過程裏面，你點樣靠神去勝過咧？咁而我哋生命咧，亦都能夠點樣去活出屋企人嘅福音咧？咁而第3個題目咧，就係我喺屋企裏面咧學到一啲傳福音嘅智慧。冇錯，3選1。咁啊，有關嘅查詢，你可以聯絡咧劉可燕姊妹或者咧李家豪弟兄。咁而呢一個時間咧，都邀請大家能夠一齊咧，我哋去同心，我哋去祈禱。親恩主，我哋嚟到你面前，我哋多謝你透過我哋今日嘅信息，俾我哋知道，冇錯，我哋嘅侍奉需要建基於喺上帝你自己嘅話語裏面。求主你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可以喺上帝嘅話語裏面，我哋能夠扎好根基，以致到我哋侍奉，我哋能夠更加有果效。並唔係出於人意，並唔係出於咧，即係呢一個世俗裏面咧嘅眼光，而係我哋能夠可以因着神你自己嘅帶領，同埋對你嗰份嘅認識，讓我哋能夠可以喺侍奉嘅當中更加我哋去榮耀你。求主你親自與我哋同在，繼續去帶領住我哋，繼續去幫助住我哋，亦都讓我哋喺風暴嘅日子裏面，冇錯，求主你保守我哋有從主而嚟嘅平安。亦都喺呢一個風暴裏面，讓我哋更加敏銳住我哋周邊嘅需要。或許咧，我哋隔鄰舍有需要，或者咧喺我哋嘅社區裏面亦都有需要。讓我哋唔單止為佢哋祈禱，
而且亦都敏鋭住神你自己嘅帶領，點樣喺啲有需要嘅地方裏面，我哋能夠繼續獻上一杯嘅涼水。願主你親自繼續去帶領使用我哋，亦讓我哋喺嚟緊嘅星期裏面，讓我哋能夠工作得力，讓我哋能夠可以喺你個裏面，我哋能夠活出有好嘅見證，以致到我哋嘅生命，我哋能夠繼續彰顯住主你自己嘅榮美。求你繼續去帶領住我哋同心嘅祈禱係奉靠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而求，誠心所願。讓我喺呢一個時間，我一齊去唱出呢一首嘅差遣詩。主你要往哪裏走，我就跟你走，领我走到世界盡頭，一生不再回頭，讓世界聽到我們敬拜，我們的禱告，讓復興從我們開始，將出海帶到人群中。讓我一齊領受從主而嚟嘅賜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從聖靈而嚟嘅帶領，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誠心所願。我嘅弟兄姊妹，呢一個時間，讓我一齊有個默禱，讓我將今日我哋所領受嘅信息，我哋能夠沉澱喺我哋生命嘅裏面，並且用我哋嘅行動，能夠活現主你自己嘅教導。好，各位弟兄姊妹，崇拜嚟到呢一度，下個禮拜同樣都係有我哋嘅崇拜，請大家預備心靈，準時出席，願主親自賜福俾大家。